各位姊妹，今日咧係第314條嚇，問嘅就係咧，耶穌憐憫病人啊，有咩意義呢？嗱，咁咧就按照對觀福音嘅記載啊，即係咧馬竇、馬爾谷同埋路加福音嘅記載咧，耶穌一開始出嚟公開傳道嚇，佢所宣講嘅信息咧就係天國臨近啦，你哋悔改啦。咁喺呢度咧，佢顯示天主嘅愛天主愛情嘅統治咧，係借住佢降生成人嘅呢個耶穌基督咧，已經嚟到人間啦。於是咧，人要悔改就要接受呢一份愛以天主嘅愛咧嚟到治理自己即係以天主咧嚟到主宰自己嘅生命咯。咁耶穌咁講啫，咁係咪真㗎？咁於是咧，其中一樣咧就係佢醫好好多嘅殘疾嘅人啦咁咧呢啲就係清晰嘅標記啦顯示咧喺主耶穌嘅身上咧，天主嘅愛嘅統治已經來臨啦。而咧我哋仰賴住呢份天主嘅愛咧，就有能力有力量去戰勝罪惡、痛苦同埋死亡戰勝罪惡咧因為咧其實罪惡就係同天主隔絕啊嘛。咁天主嘅愛都嚟到啦，我哋中間啦，佢都唔計較啦。只要我哋咧敞開我哋嘅心靈接受佢，咁咪戰勝咗呢一種嘅關係嘅破裂咯，係咪？咁痛苦咧亦都係啦，因為咧病當然係痛苦啦，但係因為有嗰種嘅孤獨嗰種嘅關係嘅破裂使我哋咧係更加痛苦，係嘛？咁如果咧接受天主嘅愛咧使到咧天人嘅關係和好，人同人嘅關係都和好係咪啊？咁戰勝痛苦咯。咁到最後咧耶穌藉住佢自己嘅死而復活咧，亦都俾我哋咧痛苦有新嘅意義就係只要我哋嘅痛苦能夠好似耶穌咁樣去接受痛苦，即係咧用佢嘅愛去接受我哋嘅苦痛嘅話咧，呢個痛苦會使到我哋同埋其他人咧都得到淨化，同埋係一個得救嘅工具嗱，聽落嚟咧好似好奧妙咁，其實諗深一層咧又唔係譬如咧爸爸媽媽因着愛咧去照顧咧患病嘅仔女成晚冇瞓咁痛唔痛苦啊？咪痛苦啦！但係咧仔女好返或者仔女咧講嘅説話就係多謝爹哋媽咪，哇心都甜埋係嘛？嗱，呢個咪就係淨化咯、轉化咯，喺愛裏邊諗各位兄弟姊妹，等我哋咧睇到耶穌點樣憐憫病人亦都憐憫我哋我哋喺靈性上都有病係嘛？好啦，咁我哋咧今日呢句聖經金句，亦都係咧主耶穌對我哋講嘅，我願意你潔淨了吧。馬爾谷福音1章41節。